黃毓民議員，多謝主席。嗱，有關新聞自由嘅議題咧，喺本會就講過90幾次噶啦。阿媽係女人，係嘛？對於梁家傑嘅議案，你好難話佢講得唔啱嘅。捍衛呢個編輯採訪嘅自主，係咪？我自己作為一個新聞界嘅老兵，即係我從事新聞工作到今日為止咧，都超過40年。我哋覺得一個報人就好應該好似張桂聯時代嘅大公報提出嘅4不主義：不黨不盲不賣不私。你另底做嘅大公報咧，就俾共匪佔領咗，又黨又盲又私又賣又冇啦，唔知賣俾邊個啦，係咪？嗰個就係共產黨嘅喉舌。今日又唔係佢答問題，唔係我係會用張桂聯嘅4不咧，就問下呢個曾德成究竟懂唔懂嗰個4不主義係講啲乜東東？嗱，我哋從事新聞傳播研究嘅人呢，就最記得一樣嘢，就係話新聞自由係一個相對嘅自由，不是一個絕對嘅自由。佢會受到政治控制、經濟控制、社會控制、內部控制、自我控制，90幾種控制。呢幾種控制因素裏邊咧，最有力嘅就係內部控制，英文叫 internal control。而家今日講緊嘅呢位明報嘅總編輯劉進圖被調職，就係佢老細調佢職。係咪啊？你睇下明報啲編採員工去抗爭嘅時候，佢啲管方講啲咩嘢？啲管方包括呂家明啊，包括呢個張建波啊，包括劉進圖啊，都係話老闆話乜就係乜，根本就唔抵可憐。如果你覺得劉進圖調職對劉進圖好委屈嘅話，咁你係錯晒。佢係欣然接受，仲叫大家俾個空間佢，係咪？我哋對明報。老實講，如果你問我，由查良鏞時代，我已經係批評佢噶啦。查良鏞當年喺呢個鄧小平未屠城之前，佢對鄧小平嘅評價係咩啊？一言而為天下法，匹夫而為百世師。喺個社評裏邊不斷去歌頌呢個鄧小平。不過查良鏞咧都算係一個良知未泯嘅讀書人。當呢個六四屠城出現咗之後，佢就話流血與流淚啊！北京流血，佢流淚，咁我話你真係流得過啦！你一直以來幫共產黨係咪啊？即係去做一個驅歌者係咪啊？鄧小平呢位毒夫，你話佢一言而為天下法，匹夫而為百世師。報人喺中國歷史上邊嗱，我自己咧亦都係研究中國報業史嘅，真係好多報人係值得我哋去效法。今時今日做唔到嘅啲人，當年有一個好出名嘅報人叫成寫我，佢對住當年國民黨嘅行政院長汪精衛講咩咧？佢話：我可以做一世嘅記者，你可唔可以做一世嘅行政院長？記者、新聞從業員係一個志業嚟嘅，佢唔係一份職業嚟嘅。今天喺香港呢啲咁嘅民營媒體，有邊啲新聞從業員，特別係坐喺總編輯位置呢啲人，會當新聞事業或者個新聞工作係一生嘅志業啊？真係冇嘅。即係講起明報事件，我睇翻嗰幾日佢哋嘅報導，將佢哋管方同啲編採員工開會嘅記錄公佈，你睇到嗰啲內容，你火都嚟埋，下下就講張曉卿如何如何，老闆係點樣忍氣吞聲，係咪？哇！你嗰班管方張建波又好，呂家明又好，劉進圖又好，全部企喺個老細嗰度嘅，公器私用。你呢班人係為老闆公器私用嘅辦報理念去效忠嘅，咁你有咩資格去講新聞自由、講編採自主咧？請問呢幾位老兄我都識咗佢幾十年，張建波、呂家明、劉進圖，我都識咗佢幾十年。喺劉進圖做總編輯嘅時候，明報就係一張涼粉報，係咪？講句難聽啲，梁振英可以呃到呢個特首嚟做，劉進圖嘅功勞都唔細，明報嘅功勞都唔細，係咪？我哋今日要捍衛嘅係編輯自主，抗拒呢個內部控制，係咪？做老闆嘅邊個唔管張報紙啊？正話有啲建制派都係咁講啊！哇，我換一個總編輯我都話唔到事啊，係咪？
喂，呢個真係冇錯喎，呢個係實言嚟喎。但係我記得我當年喺香港時報一張黨報做採訪主任嘅時候，我就對住個國民黨嘅總編輯同佢講，攞支筆掟佢，你係黨棍，我係做新聞嘅。跟住我就唔撈。嗰陣時我後生啊，20零歲啫，我唔憂冇得撈啊，係咪？但係你而家啲管方，你夠唔夠膽同我老細咁樣講？你唔夠膽啊嘛！即係不幸嘅就係呢張報紙，我覺得佢有啲調查報導做得好好嘅，咁有咩用咧？係咪？嗰啲前線嘅編輯同埋記者拼命去捍衞佢個編輯自主權，係咪？到頭來俾你啲管方係咪？服膺呢個即係報老闆個公器私用嘅呢種辦報嘅理念，係咪？犧牲咗呢啲前線員工嗰種專業嘅精神。所以今日講到呢個問題嘅時候，我覺得內部控制就係一個最大嘅問題，係咪？咁但係喺一個自由社會，大家要記住一樣嘢，我哋今天所珍惜嘅就係言論自由，就必須要喺個自由市場裏邊運作。媒體就最好係全部都係民營，大陸你唔使講添啦，咪全部有個中宣部添，係咪？香港會唔會有個中宣部咧？阿譚志源有就死得人啦。咁而家隱然都有呢個中宣部嘅嗰個即係色彩存在，就係有啲即係你哋嗰啲奴才嘅奴才開始係揣摩共產黨嘅意思去收拾啲傳媒，係咪？劉進圖或者明報小罵大幫忙都容納唔到，因為你幫忙得唔夠。呢個係李怡今日寫嘅社評講嘅，係咪？你幫忙得唔夠就唔得㗎啦。你等於有陣時啲人話啲大男人對個女人好，一年364日都好，有一日唔好就否定咗你364日嘅貢獻。今時今日明報亦都一樣，你對共產黨唔夠好啊，幫忙唔夠啊，就搞你啦，主席。